歡迎大家嚟到我呢個 channel 啊！今日咧就簡單介紹下，如果係一個股票嘅新手咧，其實有啲咩網上面有啲咩免費嘅工具去可以幫助到你炒賣美股嘅咧？第一個工具就係呢個 TradingView 咁。OK，咁呢一度咧就係嗰個 TradingView.com 嗰個網站啦。咁其實 TradingView 我覺得佢其中一個比較好用嘅一個功能咧，就係一個 Screamer，即係嗰個篩選器。咁佢入邊其實已經有股票篩選器啊、外匯啊、Crypto 啊咁樣。咁我哋呢度揀呢個股票嘅篩選器啦，Stock Screamer 啦。咁你見到呢個界面咧，其實見到呢個有個 market 呢個掣，其實你可以入邊有好多唔同嘅國家都可以選擇。咁我哋一般香港人咧，一係美股啦、USA 啦，或者甚至乎去 China 啦，即係大陸嘅 A 股啦，呢度包含咗同埋呢一個香港佢都會有嘅，係啦。咁我哋呢度就係着重喺美股度先啦，揀翻呢個美國呢個市場啦。然之後就其實呢個本身咧，佢已經既定咗有一啲罐頭嘅一啲交易策略嘅。譬如你話想揾52週低位，咁佢已經幫你篩選咗喺呢一刻嚟講，究竟有邊啲股票係創咗52週新低或者新高，或者一啲超賣或者超賣咁樣啦。咁你亦都可以自己去建構你自己想要嘅交易策略。譬如你呢個 reset all 啦，即係重新再設定啦。譬如我想要 RSI 嘅，係啦，RSI 係低過30啦，呢個即係純粹係一個示範啦。咁呢度都有，即係除咗 RSI 之外，亦都有好多唔同嘅條件啦。譬如呢度有 volume 啊，有邊個行業啊，甚至乎基本面佢公司每股盈利有幾多啊？咁我呢度揀有賺錢啦，大過0啦，起碼要賺錢先啦。可以即係從而就可以得到即係相關嘅一啲你認為有用嘅一啲交易點子，然之後篩選啦。咁其實呢度之後咧就有個工具叫做 Finviz。咁呢個 Finviz 本身佢係一個喺美股嚟講，佢都係一個好受歡迎嘅工具啦嚇。咁呢個第二個我比較推介啲新手用嘅一個免費嘅平台咧，就係 Finviz 啦。咁 Finviz 其中有一個 map 啦，亦都可以叫 heat map 咧，可以我哋區內睇睇。其實佢已經分析咗，譬如呢個就係 S&P 500邊嗰啲成分股裏邊嘅表現啦，佢已經分晒唔同行業嘅表現，譬如呢個科技類啦、服務啊、basic material 即係呢啲金屬資源啊、健康類型嘅板塊啊、金融啊、消費品啊等等。咁呢個佢亦都可以有除咗1日之外咧，1個星期啊，遠至到去到3個月、6個月、1年，佢都會即係分析咗究竟啲錢邊啲板塊嘅表現會好啲，或者邊啲板塊嘅表現係唔好啦。呢度都已經分析得好清楚。咁你click 到 World 度咧，佢呢度咧其實佢呢啲股票全部都係喺美國上市，不過佢就分開咗究竟嗰隻股票係邊個國家嘅。咁譬如呢度分咗係加拿大啊、英國啊、China 啊、日本啊等等，即係有啲股票，譬如你阿里巴巴都喺美國度嗰度上咗市㗎嘛。咁呢度都分，即係佢已經羅列咗究竟呢類型嘅股票嗰個表現係點樣啦。咁值得一睇嘅就係呢啲 ETF 啦，係啦。咁呢度都已經分咗就係唔同類型嘅 ETF，譬如呢啲比較指數型嘅 ETF 啦嘅表現啦，或者係有槓桿咗嘅 ETF 嘅表現啦。
一啲美國大型 capital 即係大型上市公司嘅 ETF 嘅表現啦。唔同美國板塊嗰個 ETF 嘅表現啦，甚至乎去到一啲商品嘅 ETF，去到呢度都一羅列咗出嚟，咁大家可以睇下嘅。咁Finviz 除咗嗰個 map 之外咧，佢仲有另一個 function 就係 news。咁 news 譬如係佢可以即時反映到嗰個新聞究竟係點。譬如我想要嘅就係巴巴啦，呢隻股票嗰個新聞，咁佢已經即時 show 晒出嚟佢嗰個基本資訊啊，同埋一啲最即時嘅新聞究竟係點。之後就呢個叫做 Robert Track， 當中入邊有一個叫 Properties Change， 就係嗰個究竟市場上邊一啲散戶究竟關注某一隻股票嗰個變化數量變化係幾多呢？其實另一個好用嘅網站咧就係呢個 Robert Track。其實 Robert Track 咧我會當佢係一個反向指標嘅。咁其實呢個係記錄咗一啲散戶究竟佢哋嗰個對於呢個市場嘅一個動態係點樣啦？即係究竟會唔會突然間好多散戶去買一隻股票或者係減持一隻股票？咁我哋呢個就係佢嘅主頁啦。然之後你 click 落去呢個 Popularity Change 嗰度咧，其實係會有啲少啟示嘅。譬如你睇到就係過去嗰一個星期嚟講，究竟邊啲股票係好多散戶去關注咧？咁你會發覺係好多航空公司嘅股票係俾散戶關注，甚至乎一啲石油嘅公司啦嚇。即係過去嗰一個星期，或者過去嗰3日，呢度都睇到。咁通常都係呢啲如果係有少少反向指標，就係話呢啲股票就鬥嘅機會、贏嘅機會就好低啦。因為通常散戶入得去嘅話咧，都冇好下場。好，今日就介紹咗咁多啦嚇。如果你係中意呢個短片嘅話，就唔該你 like 啦、share 你俾你身邊嘅朋友，同埋 subscribe 我哋呢個 channel。多謝晒，拜拜。